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呢一個 setting 係咪好唔同呢？冇錯啦，今日呢就嚟到我個廳嗰個 sofa 度坐喺度，慢慢同大家傾下偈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傾啲乜嘢呢？就係傾下呢一啲影響我煮嘢食呢一個路程嘅書籍喎。當然就係講唔晒嘅啲書籍，但係咧我可以攞少少咧出嚟介紹俾大家，亦都咧可以等大家咧真係可以參考下嘅噃。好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講最影響得我最深嘅係咩書先。好啦，第一本要同大家介紹嘅書咧，出邊係冇得賣㗎。點解咧？因為呢一本書咧係人手寫嘅，咁啊真係親戚嚟嘅呢一個，咁啊唔止係親戚，仲要係親戚添。呢一個親戚呢，就係我阿嫲啦。嗱，其實呢，我阿嫲呢，由細到大呢，都係煮飯俾我哋食嘅。咁我呢，就好中意呢，企喺佢側邊呢，望下佢煮咩食嘅。一來呢，我係八卦啦；二來呢，因為佢成日都會遞啲佢煮緊嘅餸俾我食嘅，咁所以咧我係好中意睇我阿嫲煮嘢食嘅。嗱，今日點解我要同你講話我阿嫲有啲書咧咁樣？其實咧我阿嫲咧係一個好有條理嘅人嚟嘅，因為咧佢以前咧係做護士長嘅喎。啊，護士長真係犀利啦！點解我唔係醫生嘅咧？阿嫲，好嗱，咁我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阿嫲嘅一本筆記嚇 ，OK， 就係呢一本啦。咁咧而家開俾大家睇下啦嚇。嗱，我阿嫲咧係 keep 好多唔同嘅嘢喺度嘅。首先，我要俾大家睇下我阿嫲手字。哇，係咪好靚啊？我卒之知道我一手咁靚嘅字咧係邊個遺傳俾我噶啦？就係我阿嫲。多謝先啊，阿嫲 ，OK 嗱，真係好正。我阿嫲咧就係將佢自己諗到嘅食譜啦寫低，有一啲咧都可能咧係會參照下咧，當年咧有一位好出名煮嘢食嘅方太 ，OK， 咁方太咧就係亞洲電視嘅嗰陣時，咁跟住咧仲有一個應該係李太就肥啲嘅，咁就係 TVB 嘅咁樣。我阿嫲就將嗰啲食譜咧寫低㗎，好正㗎喎！即係有啲食譜咧，其實係家常菜嚟嘅，譬如話有啲蒜蓉蝦醬雞啊、豆醬煎釀豆腐啊，又或者蜜豆鴨脷啊，呢啲係即係哇咕嚕肉片、梅菜蒸豬肉啊、七彩豆腐絲呢啲係咪好過癮咧？呢啲咧全部都係即係我阿嫲咧自己寫低咁跟住去做嘅。即係其實仲要好正嘅一樣嘢咧，就係嗱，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啲咧古代嘅食譜啊？古代嘅食譜咧，其實佢係好簡潔嘅啫。即係譬如話，我揾個出嚟睇一睇啊，好簡單嘅啫。好啦，我揾到一個啦，咁啊就叫做啤酒蟹嚇。咁啊材料有啲咩咧？花蟹啊、薑啊、葱啊、蒜頭啊、花椒啊、八角啊、啤酒啊、鹽啊咁樣。講完㗎咯喎已經。跟住咧做法就係點啊？花蟹洗淨斬件，薑去皮切片，葱咧就洗淨切段，啊蒜頭啊去衣切碎，將所有嘅材料拌勻。哇喺！如果而家嘅食譜咧真係唔得，有好多朋友咧都應該咧，你可唔可以即係點啊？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但係以前嘅食譜就係咁樣㗎啦。喂，我話俾大家聽，呢一本咧真係無價寶嚟㗎，冇人可以攞到呢一本書，因為咧我阿嫲自己留俾我同我阿妹嘅嚇 ，OK。咁呢一個咧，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不過我就唔係咁自私嘅，我阿嫲咧寫咗咁多咁正嘅小菜咧，喺呢一個我嘅兩餸一湯咧，我都會煮下俾大家，即係跟佢嗰個食譜嚟煮俾大家睇㗎嚇 ，OK。咁遲啲兩餸一湯咧就會出現我阿嫲嘅食譜㗎啦嚇 ，OK。咁嗱，最正嘅咧就係我阿嫲有陣時咧會切一啲唔係切啊，會剪低一啲報紙㗎啦。我講過啦 ，OK。我咪話方太嘅嗱，我阿嫲好中意方太㗎。原來呢個就係方太啦，有冇人認得佢啊？方太啊 ，OK。好啦，咁樣咧佢會剪一啲咁樣嘅報紙㗎喎，真係咧成張報紙，
黃冚冚咁噶啦而家。哇！意式聖誕餐係咩年份啊？呢一個真係呢個以前嘅年代嘢嚟嘅呢啲，哇係好多，即係我阿嫲會夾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剪報出嚟啦。咁啊仲有好多唔同嘅譬如話飲食小 tips 啊，咁啊佢又好中意煮飯嘅我阿嫲。咁有好多嘢夾埋埋咧，我覺得係好過癮嘅嚇。OK， 所以呢一本咧就真係家傳之寶啦嚇。我咧就會好小心珍而重之咁樣咧 keep 好佢嘅。不過再講多次啦，我梗係唔會咁自私啦，我會同大家咧一齊分享下我阿嫲嘅食譜嘅。OK， 咁啊咁多位拭目以待咯噃嚇。咁啊未完嘅，我仲要同大家咧分享下咧，就係一啲好影響到我同埋我覺得咧好有用嘅書籍，等大家咧可以參考，甚至乎買一本嚟睇下都好嘅噃。跟住落嚟，我要介紹嘅呢一本書咧，就係嚟自加拿大嘅一位大廚，叫做 Chuck Hughes。咁呢一位大廚咧，我嗰陣時咧就係喺一個加拿大嘅電視台見到佢啦。咁啊，跟住咧我睇佢煮嘢食嗰陣時咧，覺得哇，點解好似好易咁樣？我覺得我都應該做到喎咁樣。咁跟住咧我就不停咁睇佢啲 video 啦。咁啊睇睇下咧，發現喂唔掂喎，我覺得佢嗰啲 video 咧好似剪咗啲嘢喎。咁啊於是乎咧我就買咗佢本書嚟睇啦。果然係有啲嘢喺電視度係冇講。出書嘅人買嘅一個非常之好嘅技巧啊嚇 ，OK？ 咁呢一位 Chuck Hughes 咧，佢喺呢一個加拿大嘅蒙特利爾，即係 Montreal 咧，就有一間餐廳咧叫做 Garde Manger 嘅。咁到而家咧，我都未有呢個機會去過，希望咧喺個疫情之後佢未執啦嚇。咁佢呢本書係其中一本佢出過嘅書嘅啫，咁我俾大家望一望啦嚇。譬如話呢本書。佢又會分啲乜嘢咧？呢本書好得意嘅，佢會分咗咧，就係佢唔同嘅食物 supplier 嘅分佈嘅，即係譬如話佢有佢個 spice guys 啦，即係俾一個香料嘅朋友啦，幫佢俾魚嘅 fish guys 啦 ，butchers 即係俾肉類俾佢啦，咁一路咧分晒落去，咁好多嘅，咁佢用呢啲人去分唔同嘅菜式嘅，咁例如有啲乜嘢咧？咁有一個molten white chocolate caramel cakes， 哇！你睇下，即係近鏡係無敵㗎啦，一定。咁跟住呢啲就係甜品啊 ，chocolate truffles 啊，咁呢啲咧就冇相嘅，咁但係佢啲recipe 咧都好清晰㗎，咁你都跟得唔錯㗎，可以好多好過癮嘅嘢嘅啊！呢個其實佢都靚仔㗎，係嘛？我覺得咧，譬如話你屋企整西餐嘅話咧，佢呢個 style 咧就係似有啲 rustic 啲，即係其實唔會話太過姿整嘅，即係唔會話好似 fine dining 咁靚啊成啊咁樣。但係咧佢整出嚟嘅嘢咧係好食嘅喎，咁所以咧我覺得大家咧都可以唔知仲買唔買到咧睇下仲有冇呢一本書出現嘅咁啊，但係呢個咧就係inspire 到我咧係想更加煮得好啲嘅一位廚師，佢叫 Chuck Hughes 啊 ，OK。好啦，咁啊跟住要介紹呢一本書咧，其實叫做 The Food Lab。咁作者咧就叫做 Kenji Lopez Alt。咁樣咧，佢自己本身咧係喺外國咧就係寫一啲少少嘅段落啦咁樣。咁佢嗰個網站叫 Serious Eat 嗰陣時，咁佢出咗呢本書之後咧，咁就係非常之受歡迎啦。咁啊點解咧？因為咧佢咧呢一本書咧，佢就會解釋咧煮食嘅原理啊，即係 food science 啊。我嗰啲食物 ABC 咧，嗱其實都有啲咧，我抽嗰啲同大家分享嘅。如果你係有興趣，真係想自己睇一睇嘅話咧，我係強烈建議大家買呢本書擺喺屋企。你真係得閒咧望一望都得啦，因為咧佢淨係講雞蛋咧。都已經講咗好耐啊！俾大家睇下先啦嚇。嗱，好多英文字我知道，但係佢真係用一個好科學嘅方法咧去睇煮食咯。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哇，即係有好多嘢咧，譬如話你一路都清楚嘅一個道理咧，可能佢呢本書咧就話俾你聽，其實你聽咗咁多年咧都係錯嘅。例如係乜嘢咧？例如咧有一個就係話。煎牛扒咪成日聽人哋講話煎封嘅，要即係 sear 咗兩邊嘅咁樣。佢呢一本書咧就係用呢一個科學嘅方法話俾你聽，而我亦都講過俾你聽㗎啦，就係
你如果煎嗰個牛扒，其實咧你係會將嗰個肉汁咧更加釋放晒出嚟嘅。即係譬如話你煎咗一邊之後，跟住咧再煎另一邊，其實你可以見到咧嗰啲肉汁咧係喺煎完嗰邊咧滲出嚟。基本上所謂嘅煎封咧係冇用嘅。呢本書咧佢用呢一個 science 去 prove 俾你聽。咁多年嚟，所有嘅廚師覺得啱嘅嘢咧，原來係錯嘅咁樣。咁啊，睇下你有幾 open mind 啊去睇呢一本書。好，咁仲有入邊咧，除咗有一啲用 science 睇煮食之外咧，當然有 recipe 有食譜啦。咁譬如話有好多唔同嘅 waffles 啊，雞蛋嘅 biscuits 啊，當然有一啲切嘢嘅方法啊，例如教你點樣切洋葱啊，教你啲肉邊 part 肉嗰個味道係最好食啊，咁樣係好多嘢俾你睇，即係同你講話 aged 咗嘅 steaks 係咪真係好食啲啊咁樣。呢一本書呢一位作者阿 Kenji 佢自己都去呢一個restaurant 做過嘢，咁跟住咧佢試過有一次就學炸薯條咯喎，出邊咧就會炸2次噶嘛，一次咧就低溫啲，另一次咧就係高溫啲再炸。因為咧炸第一次咧其實你係叫做要煮一煮嗰啲薯仔啊嘛，咁佢就問大廚啊，其實咧如果炸第一次係要煮薯仔嘅話，咁其實我哋烚咗啲薯仔，跟住再攞去炸，咁得唔得咧？咁樣個大廚同佢講話，你唔好問我啦，總之咁炸啦咁樣。嗱，跟住咧就令到佢咧覺得唔係喎，其實如果用 science 嘅角度睇，要煮熟啲薯仔，烚同炸其實一樣嘅啫喎，都係煮啫咁樣。跟住咧佢就開始咧去睇究竟兩個方法係咪會得出唔同嘅結果咧？嗱，書又有講啦。當然最慘嘅一件事就係你要睇晒呢本咁厚嘅書啦嚇，但係咧我覺得係值嘅。OK， 呢本書叫做 The Food Lab。好啦，咁跟住咧介紹一本咧工具書咧，俾一啲咧真係中意煮嘢食啦，或者係中意試新嘢嘅朋友啦。呢一本書咧就叫做 The Flavor Bible。咁有啲咩特別嘢咧？開嚟睇下先。佢咧就用一個alphabetical order，即係順住 A、B、C、D 咁樣咧，將唔同嘅食物咧就係擺晒出嚟㗎。譬如話coffee espresso， 好啦。嗱，我哋用呢一個咖啡嚟做例子啦。呢本書究竟啲乜嘢用咧？佢就係話俾你聽，究竟coffee 配啲乜嘢食物係夾嘅咧？好正啊！嗱，你會見到呢一度 coffee espresso， 講俾你聽個 taste 係 bitter 啦，個 weight 係幾多啦 ，volume moderate 至到 loud。OK， 你會見到咧呢啲深色嘅同埋一啲淺色嘅字。點樣用呢本書就係話，如果深色嘅話咧，佢同 coffee 咧就會夾啲嘅；淺色啲咧就OK 啦咁樣。嗱，但係去到譬如話呢啲大街深色嘅咧，就係話俾你聽超級夾 ，OK？ 即係話 coffee 同 chocolate 咧超夾，同呢一個cream 超夾，大家都知啦嚇。咁呢一本書咧，我就覺得非常之有用嘅，因為有陣時咧度食譜咧，你有啲食物你真係未食過嘅，咁跟住你淨係知道個名嘅啫，即係譬如話松子點炒好咧咁樣，松子咧可能你頂窿淨係知道炒鴨咯。但係佢呢度咧話，哇喺松子原來同提子炒啊、飯啊，用冧酒炒都得嘅喎，你真係唔知喎。方法係點樣做咧？佢就唔會講，但係佢可以話俾你聽，呢一樣食物同呢一個食物係襯嘅。咁我覺得咧係非常之有用㗎嚇。咁我呢一個係俾一啲咧係中意試新嘢嘅朋友咧，你都可以買呢本書咧嚟幫助下你喎。呢本咧就叫做 The Flavor Bible。OK， 最後要介紹俾大家咧就係哇好重啊，一 set 3本法國菜嘅教科書啊！呢一個咧就係喺屋企都做到嘅。點解我要介紹俾你咧？雖然好重啊嚇，咁啊但係咧入邊咧，我覺得係好清晰啦，好靚啦啲相拍得。咁我覺得咧係好啱咧一啲好想試下做法國菜嘅朋友咧去買嚟睇㗎嚇。哇！放低先。好，第一本咧呢個就係叫做 French Cooking at Home。咁入邊咧，其實咧就有好多好 basic 嘅嘢喺度嘅。
佢哋話咧有一啲base recipes 啦，有啲正常即係普通嘅食譜啦。跟住咧最正嘅地方呢一個咧就係佢有一個叫做有圖畫嘅 glossary， 因為通常咧啲書嗰啲目錄咧後面嗰啲 glossary 目錄咧就係你揾翻啲字嘅啫嘛。咁佢呢個咧除咗有字之外咧，仲有埋圖畫。咁即係話之前你睇本書嗰啲字眼你咩唔識嘅話，咦嚇呢一個 whisk 即係咩嚟㗎咁樣？咁你去翻下面一睇 whisk。哦，原來就係呢一個工具，咁啊係非常之好嘅用嘅一本書啊嚇！好啦，咁跟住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其實佢啲相係影得好靚㗎，哇，係咪好正啊？好啱我嘅 feel 嘅呢啲，即係咧佢擺得好整齊 ，OK？ 咁我望落去咧好舒服，跟住個畫面好乾淨，就好啱我呢啲咧。輕微 OCD 嘅人咧去睇㗎嚇，我覺得好靚啊！呢本書係好靚，所以咧好靚，我覺得。所以你睇下呢啲，嗱你睇下，你睇下佢切到啲蘿蔔，你睇下呢啲，真係冇辦法，好啱我。總之好適合我啦呢本書，我覺得係，即係擺得好靚。好嗱，佢一 set 3本㗎嘛，呢一個咧就係 French Home Cooking 啦。OK， 好啦，跟住咧。麵包喎，嗱好多人中意整麵包啦，呢一個咧就係教你整喺屋企整麵包啦。嗱好多唔同嘅麵粉會講俾你聽點做啦，咩叫 liquid starter， 點樣去養一個湯種啊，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即係譬如話點樣去令到佢第一個升得好啲、發酵得好啲啊。跟住咧我咪話佢有個 glossary 嘅。佢呢個嗱，呢啲即係有晒嘅，咩叫 sifting 啊，即係篩麵粉啦，全部有圖畫嘅，咁所以咧你唔使擔心㗎啦，好清楚、好清晰、好乾淨啊，因為有啲書咧係好混亂嘅，你覺得 ？OK， 好啦，呢一個係麵包嘅 OK， 到最後咧 patisserie at home 真係做西餅嗰啲咯，哇呢啲，哇你睇下呢個 fruit tart 幾靚啊！So nice! Oh my gosh！ 你睇下，我要再次講俾大家聽，哇，真係好乾淨，我好想即刻學啊！真係。Anyway， 咁咧你自己咧可以買呢一本書去睇睇啦。Patisserie at Home， 咁咪有3本嘅總共。呢3本嘢咧好重手㗎吓，咁我都覺得咧不妨可以買嚟睇睇嘅。OK， 好。好啦，今日咧就介紹咗咧一啲影響到我煮食旅程同埋幫到我煮食旅程嘅書本，咁啊希望咧都可以幫到你啦嚇。咁啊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咧睇一睇我今日介紹過啲書啦。好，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再見。